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channel， 呢個係下集。上一集我就講咗呢兩個玩具，咪同埋一個電話嘅。咁我就個標題就係常用玩具。如果你哋未睇嘅話咧，可以咧去翻嗰度我嘅 channel 嗰度，然後 search 常用玩具呢個。咁咧，我今一集就會講我細佬妹嘅書包。我首先會講咗阿妹先。呢個係阿妹嘅書包，咁呢度有個好靚嘅鎖匙頭，係有佢嘅名喺上面嘅。咁呢個就係藍布布，我都有一個，只不過我就唔好帶翻學，但驚整污糟同埋整爛。我阿妹咧個書包裏邊咧就有個茶點袋，當食物袋咁用嘅。咁入邊咧就有個杯啦。以前疫情就要自己帶杯，而家就唔使啦。一個杯，藍色嘅杯，呢度有上面有佢嘅名，同埋有一個黃色嘅碗，係啊。呢個碗可以增大嘅。咁我哋最重要都唔可以少餐具嘅。餐具分別只係有匙羹，因為咧我阿妹其實就係食麵包同埋嗰啲通粉嘅啫，咁所以匙羹就夠。咁咧呢個口罩都唔可以少嘅，口罩。然後我哋要睇佢大格嗰一格，唔好執咁多嘢喺書包。我阿妹唔執書包，我自己今日同我講，佢話我唔執書包，書包好重，唔怪得知。書包真係好重。咁喺呢個書包嘅大格裏邊咧，就日常用嘅功課啦，只不過佢就唔肯擺入功課度。日常用嘅功課啦，佢嘅老師就一定要去夾住嘅。一 pair 士啤襪。同埋要用嘅書，呢個就係 Sing With Me 用嚟唱歌嘅。呢個就係一本中文書，呢個都係一本中文書。我唔記得之前執書包啦，上一期嘅書佢都擺住喺度，跟住佢仲有細佬嘅功課都喺晒度。我琴日就俾咗少少答案細佬嘅，我細佬而家喺度。跟住我有一個 Reading Duck 咧係有本書仔嘅。咁佢本書仔就係小小恐龍蛋生日快樂。咁呢本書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啦，咁就填翻啲嘢啦，同埋上一期嘅。每個禮拜都會做一次 reading。咁仲有佢嘅英文嘅，其實佢應該冇英文書，佢哋呢個係英文嘅練習，喺課堂上做嘅。仲有功課，呢個係通訊袋。擺啲通告，仲有咧就係呢一本羅氏普通話。呢本應該係英文，呢本唔同，羅氏普通話係另一本。呢本咧頭先嗰本咧係唔同，呢本同呢一本唔同，呢本係下冊，但係都係印出嚟嘅本，入邊嘅內容先係唔同嘅。呢本先係羅氏普通話，羅氏普通話有普通話書啦。咁而家佢應該學到好厚啦。咁佢嘅書包就係咁多啦，其他人嘅書包咧我都檢查過，其他同學嘅書包都冇佢咁重，其實多鎖匙扣。咁而家我細佬嘅書包輕好多。
首先四格先，都係一個食物袋，但係佢哋 switch 咗。呢個係我阿妹嘅，佢哋應該要調翻轉。唉，幫佢哋好麻煩。咁呢度佢嘅食物袋就同我細佬。咁我細佬就冇咁多嘢嘅，因為都知男仔應該唔執書包㗎嘛，但係佢成日咧怕重，拎晒所有嘢出嚟。呢度我細佬嘅，都係入邊有同一樣嘅嘢啫。但呢啲杯係就係劉天嘅，個袋就係劉柏亨嘅。Gosh， 好靈驗。呢啲真係劉柏亨㗎啦。阿亨，你幫我轉啦！你哋兩個啲袋轉咗，書入邊啲嘢唔同晒。你當然成隻手亂晒。跟住我都有餐具，都係只得個燈嘅啫。大格去裏面咯。唔可以擺喺大格裏邊㗎。唔係我拍到邊條落去。咁大格裏邊咧就有一個，都係一樣通訊袋啦，只不過就係冇我細佬阿妹嗰個咁重嘅。咁入邊通訊袋咧都係有嗰啲同一樣嘅通訊袋嗰啲信㗎啦。哇！我影多次先。咁跟住我哋會見到 Reading Duck， 都係一個禮拜一次。咁有貼紙喺度啦，都係要填翻個方。啱啱起身仲呢個床我都唔使。跟住呢個係護士爸媽送嘅禮物。啱啱你起身未啊？你要做功課啦喎。Reading Duck 書。我要啦。我琴日做過公文書，就喺度嘈住我啦。同埋普通話書。10點幾啦，你哋要做功課啦，做完功課要翻學啦。你都未做功課咧？家姐同你琴日做嗰條，家姐幫你做嘅。就有一本嘅中文書咧，都係奇。依家錄緊影㗎。咁跟住咧就會有呢個冷衫。跟住我而家要轉翻嗰個，佢調轉晒。嗰陣有人 like 我一個 video 啊！加埋公公啊！我加2個公公啊！我 like 咗我個爸爸啱，係我細佬。公公，所有嘢都調轉晒，我就好驚，因為我哋調轉晒嘢就好。係咪要擺翻落去啦？原來不知不覺已經擺咗差唔多10分鐘啦。跟住擺佢，跟住呢度都要轉翻。咁所以話咧，如果一轉咧就要轉晒所有嘢。好鬼死麻煩，所以我寧願唔轉。只不過發現咗就一定要轉㗎啦。啱啱擺上網。係咪攝翻好啦？咁我哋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